先生咧已經喺林晴嘅爸爸手上咧就接過咗林晴小姐啦。呢個時候咧就請你哋面對面先，各自去宣讀你哋嘅誓詞。有請方仰天先生。拉佢出去，保安唔該。邊個反對？邊個喺我場反對？唔該。好，我哋繼續跟翻流程啊，唔好理佢住先。我方仰天願意娶林晴為我合法妻子，愛你一生一世。有請林晴小姐。我林晴願意嫁方仰天為合法丈夫，一生一世由今日開始一齊煲劇睇金色森林，約定大家9點半。咁我哋要做好多集啦嚇，叻哥不停做落去啊嚇。好，呢個時候咧請兩位咧就係交換結婚戒指嘅。喂，我哋啲花仔花女咁高大嘅點解？我諗住有啲好細個啲。應該咧就係方仰天先生係要做但應該係交換咗結婚戒指先嘅。好啦，我哋交換咗結婚戒指先。但交換嘅時候咧，通常都要望向咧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啊嚇。咁啊主持婚禮嚟講咧，我都比較熟悉嘅，係啦。係啦，好，準備我哋真正3、2、1，交換帶上去先。好啦。呢個時候咧，就請阿方生為新娘子揭開頭紗。好，順住個勢咧，已經阿方生係隔空啊，唔需要親自掂佢都揭開咗頭紗啦，恭喜晒！而呢個時候咧，梗係要合緊腰杯啦。好啦，我哋咧雖然我哋今日台下咧就大家未有酒杯。但係希望咧，大家咧都幫手咧，就係數3聲俾佢哋，一齊咧飲過呢一杯嘅合巹交杯嘅喜酒，寓意佢哋咧就係新婚快樂。我哋飲之前又影張相先啊，係啦 ，hold 住先，係啦 ，hold 住先 ，hold 住先。好啦，現場嘅咁多位親戚朋友、街坊們，我哋一齊幫手數3聲，好唔好啊？準備，1、2、3，飲杯！非常之圓滿，非常之完美啊！好，接住落嚟咧，通常咧就係喺嗰啲婚宴嗰度咧，就有呢個9秒9嘅嘴嘴環節嘅，係啦。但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哋做1秒嘅點樣得唔得啊？專注1秒係啦，係啦，因為咧有呢一幕題咧，大家就一定要留意我哋金色森林入面嘅劇集裏面咧，就能夠睇到啦嚇，唔咁快俾大家親眼睇住。好啦，咁做完呢嘢之後咧，我哋咧當然係請埋咧我哋今日嘅兄弟姊妹啦，同埋來賓上嚟影張大合照先，有請我哋咧就係金色森林入邊咧就係所有嘅演員同事。今日咧佢哋化身咧呢個花仔花女啊嚇，亦都有伴郎伴娘啦。亦都有頭先準備聊交嗌嘅屋企人啦，係啦，都會嚟到呢度一齊參加佢婚禮。咁我都係其中一個座上客嚟嘅，咁我哋一齊靠近少少。公姐不如喺中間位置啦，公姐係公姐中間位置啦，係啊，呢度係啦。好啦，咁不如男士不如蹲喺前面好嘛？我哋啲兄弟們蹲喺前面好嘛？因為女仔冇辦法蹲低。咁我哋有幾個女仔過翻嗰邊先，我哋2、3個過翻嗰邊先，係啦，好，應該可以嘅。可唔可以再前面嗰排樽過啲啦？係啦，你咁快 check 呢個關節好似有少少問題咯，係咪先？好，嚟，我哋嚟影張相先，望向正中先啊，望下 Samuel 大哥先。好啦，一齊望左邊嘅 Pogo。眼神慢慢掃翻去中間位置，最後咧有右手邊嘅記者朋友，好多謝晒大家。好啦，呢個時候咧就暫時我哋嘅婚禮咧就係睇成啊，但係都有一個
士們不如企過嚟我呢邊，男士們咧就陪住阿 Hira 林晴小姐就喺左邊好唔好啊？女仔過晒嚟先，係啦，男士們咧我哋企話你要去後邊近嗰啲先，係啦，冇錯啦，係啊，通常要帶領嘅，係啊，因為新娘子係冇呢個預演嘅，亦都唔會有對象，好，女仔企出嚟先，係啦，唔該，有啲好想接嗰啲唔好擺喺個心底啊嚇，動作要大少少，係啦。喂，你唔係女嚟㗎，你走翻過去先。呢個賓客喺度搞事喺度。好啦，我哋有啲前後嘅位置好唔好啊？好，我都揾個有利位置先。好啦，我哋準備一張扮拋照先，俾我哋嘅記者朋友影咗相先好嘛？準備扮啫呢個，我哋扮接得唔得啊？係啦，1、2、3，扮接先。好啦，依個比較難。好啦，正式嚟咯喎！我哋又一齊數3聲咯，好唔好啊？準備1、2、3，拋花球！秋萬良，恭喜你啊！秋萬良，恭喜你啊！喂，直落喎條直線嚇，後邊嘅即係朋友們咧都唔想爭呢個花球啊！好，咁就影張相先。喺我哋嘅金色森林入邊啦，方仰天先生同埋林晴小姐咧，就係一對忘年戀嚟㗎嚇。咁都想訪問阿秋萬良，恭謝你啦。如果你喺劇入邊咧，都真係加一條嘅忘年戀，或者後邊會有啦，大家都未知住。而家現場呢度咁多個小鮮肉，我真係講唔出添。好嬲啊！小鮮肉加中鮮肉嚟講，你想揀邊位咧？你結咗婚啊嘛，中鮮肉嚟㗎啦，你係。頭先監製同我講，佢都係鮮肉嚟。係啊，你僆哥使唔使上台俾大家揀下，俾公姐揀下？快啲啊，僆哥！係啦，唔好窒窒地啦。窒窒地。係啊，台上面你揀呢個台上面嘅先。咁邊個係鮮肉啊？邊個最鮮啊？好多啲嘅藍衫。藍色衫好似較為鮮色啲係真嘅。喂，你哋擺啲 pose 等公姐揀下你哋先得㗎。後生嗰啲都名花有主㗎啦，後生。係，最後。佢畫畫好叻嘅。我知嘅。OK。頭嗰兩個名花有主，咁梗係俊廷啦，艾迪少啦。好，恭喜你啊，俊廷。多謝你啊。點解揀佢啊，公姐？因為佢令到我最舒服咯。對，最舒服邊方面啊？因為咧，每一次見到人咧，都會好有禮貌打招呼啦，又對啲長輩非常之好啦。係，佢永遠都笑容好㗎。對我都好舒服。係啊，又眼大大咁啊！你有咩回應公姐嘅説話？以上皆是，你講得啱嘅。咁似答嗰個係問題嘅以上皆是。好，咁你哋影張相先。好。好啦，咁希望咧睇下阿 Lam 哥之後會唔會再寫多一條咁樣嘅感情線啊、網情戀咧落去呢個公姐啊？暫時係領頭嘅監製好，但係咧任何事都有可能會發生㗎。好啦，嗱我哋剛剛咧就全場嘅朋友咧一齊出席咗啦，方仰天先生同埋林晴嘅咁盛大嘅婚禮啦，場面咧就好開心嘅，但係究竟喺我哋金色森林入邊套劇咧係咪真係咁開心咧？我哋呢個時候咧就睇一睇我哋嚟緊呢個禮拜嘅精彩嘅花絮，大家將你嘅眼光放喺我哋嘅電視熒幕度。我做3000埋嘅話咧，點都要揾傾。你講個算數啊？係得啦，係啦，食啊！係開心啲，係啦。方生，一個億萬富豪啊，竟然完全唔顧形象，做咩幫我？係啊，冇錯，揾啲威去拍戲嘅話，其實你買啲英國仔好緊要嘅咩？呢對啱我個朋友揀全之寶，係佢媽媽俾佢一日做貨。我朋友會嚟攞呢一對眼，你千祈唔好話你我，你只要俾對眼佢。有錢人得啲貨嚟喎。你頭痛啊？唔舒服咩？冇事，頭先我扮嘢呃佢哋啫嘛。食飯嗰陣個個都逼我炒高心，我咪扮頭痛當上房咯，搞到餐飯食得過一半。你真係啊？咁都得嘅？
你今次用咗頭痛呢個藉口，萬一下次佢哋又逼你嘅話，咁你又有咩藉口啊？咁我咪扮腳痛咯，我演技有翻咁上下嘅，成家到嘅啫。真係服咗你！你真係肚餓嘅話，咁你就陣間俾佢食啲嘢，唔好餓親啦。我而家都去食啲嘢，我同你講。拜拜。喺我哋幫你開刀嘅時候，喺你腦裏邊後枕嘅位置發現咗有個大約3mm嘅腫瘤，已經會進一步發炎，成勢惡性。所以放心，你不要做好心理準備。絕食，暈低晒醫院，你都真係唔理佢。我了解佢。係。佢呢啲叫詐嬌。詐嬌。係。詐嬌。係。想即係佢製翻我哋手工試嘅。即係一場好大嘅龍鳳。係。係佢夾埋啲孫想做一場戲，要血王。但係阿天宇就好似唔係好認同啦嚇，咁啊。稍作咧點解唔認同咧？可能大家就要睇劇集入邊發生緊啲咩。咁我想問下開端嘅時候，你係為咗氹阿曉華要食嗰個馬
麻辣魚蛋係咪？係啊，因為有對龍鳳鴨，我一定要攞。係，因為而家啲金價好高係咪？冇錯。係。咁去到成6萬蚊嘅係，所以一定要去幫媽。係冇辦法啦，咁啊食咗粒魚蛋上嚟咧。但我記得即係早幾日有一場咧，你係話有蝦嘅敏感，因為阿 Kira 煮咗個蝦嘅，你就唔係因為敏感嘅，純粹係我要攞純粹其實佢哋太唔了解我啦，我已經好翻啦。我對好多敏感嘅嘢都唔敏感啦。你一個二個都冇心肝嘅係咪啊？而家食幾多蝦都冇問題。冇問題啊！咁啊，林晴咧，你 sweet 唔 sweet 啊？覺得好 sweet 其實頭先播嘅短片入邊，得我一個係最開心嘅，笑得最開心嘅。咁你哋鬧交，我點都撐你㗎老公。佢哋鬧交，你都好開心㗎。繼續保持笑容咯，保持嗰個美。唔係喎，有一幕你唔開心，好驚嚇嘅喎，淋紅油喎。係啊，我要保護佢個妹啊，因為我冇諗過佢個妹成面都係紅油啊，真係。佢淋咗你先保護佢，你啱啱太遲啦，你都太遲啊，羅天宇都太遲啊。咁你知唔知點解嘅？都係羅天宇嘅問題。係，因為佢係負責救高靜嘅審判。嗰下你行得好慢啊。所以你都係好開心，因為林哥唔係你啦。林德都係好開心呢個。咁問下子日啦，子日你唔係即係西裝骨骨喺度換數，你做乜嘢事身手咁好嘅突然間？呢個問題我都請教過監製。係點？無端端由呢個大狀，跟住隔幾年之後，點解變咗個特務？係啊。但其實咧係有估嘅，第2集咧，我哋第2輯就會揭曉㗎啦。第2輯係啊，我特務嘅身份咧就會揭曉㗎啦。好，我哋咧首先期待第2輯之前咧，就期待我每個禮拜1至5晚上9點半繼續咧就係追睇我哋嘅台慶劇就係《金色森林》啊！好啦，今日咧我哋翻去我哋嘅婚禮呢度啦，咁多兄弟姊妹出席嘅話咧，一定係唔少得咧就係玩遊戲啊，通常就玩新娘哥同埋新娘子同新郎哥，係啦。咁而家咧我哋今日咧就全體一齊玩，我哋玩個遊戲咧叫做麻辣魚蛋邊個食？係啦準備好咗啦，哇大粒嘅魚蛋，好，大家可以圍埋嚟呢張台嗰度先。嗱，首先咧我分2隊嘅 A 隊咧，我哋有安哥啦、曉華啦、公姐同埋莊子璇，不如企喺左邊好唔好啊？公姐、莊子璇係啦。A team、B team 呢邊有廣培、何依婷、陳俊平同埋羅天宇 ，B team 呢邊。好啦，首先咧，陳俊平過嚟呢度先，係啦，你負責打氣，阻止佢哋，係啦。好啦，呢度有2兜魚蛋，你哋分別咧，我負責加醬。就幫呢個魚蛋咧，就係加啲嘅味道落去先。當然啦，你加幾多，自己有機會會承受嘅，因為輸咗咧就要食㗎啦。好，俾半分鐘時間你哋可以任何加醬，係啦，可以加呢啲。你唔係想加自己啲口水係嘛？噴晒落去啦你，好加呢啲醬先，睇下佢哋有幾狠先。嗱，有機會係你有努力，有機會有努力。係啊，你俾啲意見佢哋加幾多好？加油努力啊！大家睇住，小心自己食飯。好，係咪得啦？小心自己食飯喎。哇！你仲炸2呢個，你唔使你食，你梗係啦，你條友，大家睇到究竟邊個先參與呢個？好啦，跟住各自，你屋企咁遠，各隊派1個人出嚟，好簡單，包剪揼一鋪過，輸咗就要食1粒。何廣培咧？我哋派羅子入。你唔係，喂，你唔好走去先，你有份搞事啊！鏡頭已經影晒你㗎啦。好，你派邊個？放心。你派邊個？放心。好 ，Hira 你呢度，搭住一部先 Hira，同埋子日唔關事㗎，子日係搞事㗎，佢係。你哋派邊個？女人對女人係嘛？女人對女人喎。我哋派好，小女船好，我有信心。好，準備一鋪過包剪揼，好唔好？準備1、2、3，好。要食你哋覺得佢食邊1粒，篤俾佢哋最抵嗰啲啦，係咪啊？我都要食晒佢1粒啊！1粒啫。阿爸姐就話要好多華沙皮。係你幫佢揀1粒喺呢兜啊，佢哋撈咗呢兜。
係我幫你揀啦。你幫我做 MC 啊嗱，份稿喺度啊，繼續讀啊。嚟到呢度啦，我哋玩2 round。我哋玩2 round。你唔好搞事啦，你轉頭要受㗎。好，食之前講下先，係咪一個唔怕辣㗎？莊子璇本身食唔食辣㗎？好味喎，佢話。擺翻落去。都係我哋自己食啫嘛。食完擺翻落去。我想講本身個味係 OK 㗎，但係啲白沙皮勁核突咯。哦，你喎，你再指後面邊樣？呢位先生，唔係，我想話你好想玩呢個遊戲嘅喎。我想話大家係咪覺得佢應該要受罰咧？唔係，大家我想話，我覺得我真係其實我打粒魚蛋，粒魚蛋發到咁嘅。係啊，發咗749日㗎啦，所以特別大粒啊。好啦，咁呢一鋪咧暫時就 A 隊嗰度輸咗。好啦，而家你派咗得最後一 round 㗎啦，最後一 round 派一個包剪揼最勁嘅出嚟。羅天宇啊，應該要諗好耐。羅天宇會10有100多嚟喎，佢1萬幾拍喎。安哥啦係咪啊？派公姐啊！派公姐好。公姐係羅天宇。但係你夠膽嘅？你出咩啊？我問一問先。夠膽呢樣嘢咧？你出咩啊？公姐，你考慮出包剪揼係邊一樣嘢啊？你考慮出邊一樣啊？你出咩料喎？我食啦，不如再試啦。好，我哋公平，你講。都要俾人啲過程出㗎嘛？呢個係咪先？記者朋友冇寫㗎。包啊！係啦，公姐出包。好。公平公開公正啊！你做咩幫佢做 warm up 啊？得㗎啦，佢會識㗎啦，佢會識㗎啦。如果唔係第2集就見唔到佢㗎啦，可能。準備，包剪揼。好嘅。哎呀，講埋俾你聽，你都出錯嘅真係。我知道好似好中意食。真係快錯。呢啲就係大將之風啦。冇錯。呢啲黑色但係嘅。依粒好似冇乜綠色咁嘅，你對佢咁好喎，公姐對你好好。啱先都要食㗎。知都要食。我哋3兄弟一齊食啦，好唔好啊？好，你一齊頂對，喂，一齊就唔係食1粒啦，一人1粒啦。一人1粒。浪費食物啊咁樣。咁不如我全部一人1粒。啱啊，嚟，一人1粒啊！嚟，快啲。跟住下次我就冇得做 MC 啦，我都係一齊玩遊戲。你哋好中意食魚蛋喎。有綠色嘅喎，你嗰粒。我哋碰一碰蛋先，碰杯係啦，影張相先。好，準備啦喎！講咧，我哋係4兄弟姊妹。你都可以過去 join 個合照喎。食緊啦，佢食。佢仲等常緊啊，莊子璇。OK 嘅，OK 嘅，你嗰粒。做咩又食多粒啊？哇！你咁好嘅你。未食 lunch。果然係做演員係敬業熬業啊嚇！好，準備啦，好好品嚐。恭喜你，係啦，擺落人哋個口度，俾大家去 hold 咗個 shot 喎。哦，其實都可能未必係懲罰嚟嘅，有啲人可能好中意食辣嘅，得唔得啊？得唔得係嘛？同我哋呢套嘅劇集一樣啊，其實而家可能甜酸苦辣嘅味道都有齊晒。唔好喊，唔好喊，唔好喊。留翻一陣先，仲有一個遊戲啊！哇，我哋真係食晒喎。其實諗住俾大家交張相啊，得唔得？好，俾啲掌聲你得唔得啊？好難頂你喎，好多辣椒油咧。要怪嘅話咧，就怪翻阿羅子啊，知唔知啊？係佢擠落去。佢走咗過嚟呢度喎。係咯，咪企喺安哥後邊就睇唔到佢。你試下你有好，冇食飽飽，嚟下一個環節，係啦，下一個環節好啦，剩翻一兜咧就俾子啊，一陣間咧就佢哋會招呼佢噶啦。好啦，呢個遊戲咧就輪到俾阿子入嚟發揮下嘅。呢個啊。係啊。咁啦，嗱，你咧就係家族辦公室嘅執行人啦，入邊就叫高深。係。係。咁係咪申請所有嘅錢都要問你咧？基本上要先過嗰啲關。係。今日買魚蛋嗰啲錢有冇問你啊？嗰啲我自己俾啦。嗰啲自己俾係咪自己揞？OK。咁而家呢個 game 咧係唔需要花費任何嘅錢，反而咧佢哋嚟問你攞錢。我哋有個何依婷、廣佩同埋陳俊廷有行翻出嚟先。係啦，問你哋去翻一 pair 度，係有啊你啊。係啊。你係公司㗎，記者會力捧你㗎呢個。正宗報啊！好啦，有幾樣嘢你哋揀咗都想得到嘅係咪？俾大家睇你想得到啲咩先？哦，名牌包包一定係啦，女仔係咪？你想
我想要一個人見人靚嘅老婆得㗎啦。係有咩啊？人見人靚嘅老婆就得㗎啦。你而家冇？已經有啦，咪咪有咯，所以我要佢滿足。佢唔記得咗。咪正常係嘅。咪食完頭先嗰個魚蛋，就乜都唔記得晒啦。其實你係想要㗎名貴跑車。係啊。係。咁啊，俊廷咧？我嘅要求好少嘅啫，我覺得即係好正常嘅嘢嚟嘅。係。咩啊？我要8000萬。8000萬。同講唔一樣咯。越南唔係我哋唔少嘅，呢8000萬好正常嘅。好啦，咁就睇下阿子日咧會唔會批？咁啊子日咧就需要蒙住隻眼，使乜咩話？哦，你就眯埋眼。子日，你想做咩啊？你啲小朋友喺度喎。我就俾你咧係。我冇諗住講咁大聲做咩？就俾佢哋啦喺咁多人面前射佢哋。如果中咗塊板嘅話咧，就可以俾呢個佢哋想要嘅嘢。我想話個位置可以任佢哋擺嘅。係啊，任擺嘅。嗱，我見係依婷企到好後啦已經，好驚，因為可能會中塊面嘅係嘛？係啊，係啊。好啦，你眯埋眼先，等我哋各自擺下 pose。係啊，你小心樓上嘅街坊啊喂，佢哋中彈我哋要賠㗎。喂，誒唔好意思啊，你中咗個阿婆啦，你告東張啊轉頭。對唔住啊。話我嗰時候仲有冇彈呢個位？有㗎嘛？好，你眯埋眼先，係啦，你哋可以擺其他位置嘅。最易中啦嘅，呢條小心塊面啊，保護住佢。準備，1、2、3，好。你射中咗我背脊啊！篤你背脊。我個子彈會咁樣射咯。真係中咗啊！真係中咗 feel 到啊！射多次重啲得唔得啊？擺喺度就擺喺個籮柚度。好，準備1、2，係冇啦，好啦。開都係做名貴跑車。遮塊面。喂，都 OK 喎。其實會唔會太啊？會唔會太過小心啲啊？真係，佢頂哇學咩？你俾翻我前度啦，我會錫住佢㗎啦。我俾你，你咪俾翻俾綠帽我又。其實我哋攞錢都好容易啊！你全部都批喎，同頭先嗰個劇集片段都唔一樣嘅。我諗過啦，啲錢都唔係我嘅，冇乜所謂。我以為有我任何嘅，所以佢冇表情咁啊而家。好啦，好開心啦！我哋玩呢啲嘢，好不如我哋影咗相先，同埋阿子一齊，我哋幾個影張相先。好啦，啱啱玩遊戲嘅朋友咧，我哋影張相，咁亦都咧就係我哋嚟緊嘅劇情咧就越嚟越緊湊啦。嗱，坊間咧就會成立咗呢一個嘅家族辦公室同埋信託之後咧，相信咧一定會有更加多唔同嘅爭鬥嘅，所以大家咧一定要黐住我哋嘅劇集，每晚咧都要收睇啦。而我哋今日咧就係進行會一個嘅簡單而隆重嘅祝酒儀式，咁有請工作人員咧上嚟幫手。咁我哋亦都希望咧就係記者朋友幫我哋影咗大合照啦，在場嘅朋友咧都可以幫我哋影咗相啦，就係放上去各個嘅 social media 度啦，為我哋套劇集咧宣傳嘅嚇。咁另外咧，我哋亦都要請埋咧我哋呢一部劇集《金色森林》入邊嘅靈魂人物電視廣播有限公司製作部戲劇高級經理期監製林志華先生 Lam 哥，有 Lam 哥先有我哋呢一部咧就係相當之出色、劇力萬鈞嘅劇集啊嚇！咁所以咧祝酒儀式咧，我哋一定要有埋 Lam 哥嘅。應該就有齊晒嘅時候咧，俾支咪 Lam 哥先得唔得？咪要多支咪啊！好，有呢度有，我呢支要好好保護，唔好俾人搶咗佢。因為咧喺祝酒嘅時候咧，阿 Lam 哥咧都有一個嘅好消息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咪啊 Lam 哥？係啦，冇錯。係。呢樣嘢咧，第二輯咧係隨時都會發生嘅，係啊。不過人工係照舊。哇！你人工唔細唔少。我哋要機會全部都。好啦，咁想講一講啦，咁我哋都出咗街1個禮拜啦，咁個成績都好滿意嘅。咁係金色森林咧係喺今年以嚟啦，黃金時段9點半咧，我哋首集嘅收視咧係最高嘅。而且咧，我哋嘅收視咧有個好好嘅上升嘅勢頭嘅。咁我相信咧，將來咧個成績咧會再創高峰。冇錯，我哋收視會節節上升，不如喺Lam哥帶領底下。咩啊？阿安姐你講嗰句啊？乜嘢啊？
慶功嗰句啊！常常慶功就會成功。係啊！冇錯啦，我哋今日首先慶功先。係啦，我哋咧今日咧就係祝酒儀式嘅同時，我哋一齊咧就講金色森林收視節節上升，耶！好唔好啊？好啦，我哋一齊數3聲先，但係使唔使啊？好啊！哎呀，拍手豬係咪啊？嚟啊嚟啊嚟啊！ Cashman 上嚟啦！一齊一齊。好，準備嗱，我哋喺祝酒之前影張相先，而家影張相先。好，一齊望向右邊，右邊，掃翻到中間位置，跟住左邊嘅朋友。好，咁開心，宣佈好消息，我哋一齊飲翻杯，準備1、2、3，金色森林收視節節上升，耶！恭喜晒，大家飲多杯，多謝晒咁多位朋友，希望咧我哋嘅家庭觀眾啦，繼續逢星期1至5晚上嘅9點半。緊貼住我哋翡翠台收睇我哋蓋興劇《金色森林》，亦都多謝晒 Lam 哥啦，同埋我哋今日咁多位嘅演員嚟到現場呢度咧，就係同大家做宣傳，同大家見面嘅。好快咧，我哋就有呢一個訪問嘅時間喺度咧，亦都要再次多謝新都城中心2期為我哋今日借出場地咧，就係製造咗一個咁圓滿嘅婚禮啊！好，稍後時間喺電視機再同大家見面，多謝。